哇，好勁啊！傳啦，出波啦，中樓，個傳啦，對住咧就係摩連奴。如果呢球波入咗啦，拉波咧一定要贏先能夠出線㗎啦。作客入球嚟㗎，但你哎呀捉到路㗎啦，仍然都射得靚啊，網仔又跟住一隻球。嗰時啲亞啱仔對住曼聯嗰陣時咧就係作客啊，最尾積雞成功啦。為摩連奴啦就係直接減持其他呢啲球員，拉呢個球，呢個球好好啊！想講翻呢個係個球啦，個球先就話繼續比賽啦。喂，死仔包，做晒功課未啊？你喺度搞乜嘢啊？咁嘈嘅？你係咪喺度睇電視啊？成日掛住睇電視，嘢又唔做，對住部電視玩到食咩？快返房溫書啊！做又做錯，錯又唔改，果然又再錯，錯又唔改。足以令到啊，我哋就係俾一面黃牌佢嘅。呢一下咧，我哋可以真係眼見睇到就係話，佢事實上亦都係罰。我哋大家睇下。啊，有橋啦！哦，並唔係咁踢㗎，咁應該係點踢㗎？出街踢？睇過啦，已經係能夠做一個總結。咁終於上半場啦，咪0-0嚟㗎，兩個合計仍然都係戰局未變嘅0-0。如果識翻嚟，我哋有上半場嘅統計啦同精華片段啦，再同大家分析兩隊踢成點。我哋開頭啦。歐洲聯賽冠軍。香港加油！就係列斯聯嘅當班，而家到咗咧就歐聯力大嘅拉波，一次嘅錯誤，一次嘅錯失，導致到輸一個12碼。拉波嚟講咧，即係喺整場比賽裏面咧，大家表現嘅都係差唔多，之餘只不過真係一個反應令到佢哋咧係而家係去到呢個1-0呢個情況咧。係可能再次咧係與呢個歐洲冠軍錦標咧係無緣㗎啦。我冇事嘅。今次嘅比賽入面完全擔出水準，智慧。經過呢場比賽，令到我哋知道咗要喺世界盃入面攞到冠軍，
憑我哋而家嘅實力係未足夠嘅。我哋咁多個，一定要再努力，練習多啲先可以達成夢想。